未開咪，未開咪。係，Hello，大家好，今晚又開始我哋嘅讀書會啦吓，應該係第三堂課啦。我係今晚嘅主持劉秀英，提提大家記得去到依環球嗰度報到喎，同埋咧大家要打開個 cam，打開個 cam 啊吓。我哋因為要同公司交功課㗎喎，好嘛？而家9點鐘，我哋一齊影張靚相先啦。OK，喂，咁樣係，大家打開鏡頭，一係齊影張靚相。交功課。好。好，OK，多謝大家嘅合作吓。為咗咧唔阻礙我哋嘅課程嘅進行咧，請大家將會發聲嘅儀器咧都校咗去靜音啦吓，同埋咧大家咧都繼續保持呢一個視頻啦，打個招呼，Hello，大家好啊！如果有問題咧，我哋係會預留時間咧，係俾大家嚟到提問嘅。咁好啦。咁咧，我哋今堂嘅第三堂課咧，就係話別輕信引人注目的流行語喎。咁咩係咩咧流行語咧？咁樣其實咧話時話咧，有時咧我都喺廣告嗰度，我曾經都睇過咧，就係話講佢話食一粒維他命 C 啊，就等於幾多個橙啊咁樣。呢一啲嘅廣告詞啊，係咪真係咁樣樣啊？講真啦。維他命 C 係人造噶嘛嚇，喺實驗室裏面啊，冇辦法咧係會製造到一個橙出嚟噶，係咪？一個橙係有生命嘅，而維他命 C 係冇生命嘅喎，就好似我哋營養免疫學嘅濃縮食品咁啦，我哋就係一個天然完整嘅食物嚟噶嚇。咁同埋咧就係話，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啲咩益生菌喎？咁其實益生菌對我哋係咪真係咁好嘅咧？好啦，我哋今晚咧好高興嘅，就請嚟阿池振宇先生咧嚟同我哋咧分享啊，別輕信引人注目的流行語喎。咁好，我哋唔阻大家嘅學習時間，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池振宇。好，Hello，大家好。咁啊，今晚我哋係講別輕信引人注目嘅流行語啦。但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一堂講咩啊？我哋上一堂係講多樣化嘅飲食。咁喺開始課堂之前就要問下大家啦。你今日做咗你嘅多樣化飲食未啊？特別係我哋1號到7號係團隊嘅換食嘅時間。咁啊，如果做咗換食嘅，做緊換食嘅，識得喺聊天室度嘅打字嘅話，幫我打個一字，睇下有幾多人係做緊換食嘅。咁亦都係好歡迎大家同我哋一齊嚟參加呢個換食啦。咁我分享一下我嘅 PowerPoint 先。咁我哋就嚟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呢個別輕信流行語呢一部分。咁可能大家以往都聽過一啲好講到天花龍鳳嘅流行語啦，咁啊講到呢樣個好嗰樣好，或者係點樣？有啲可能咩荷爾蒙平衡啊、免疫支持啊、醫美級啊，咁究竟醫美級係咪真係醫生話係即係叫做真係醫生嘅嗰種級別呢？咁其實呢，好多嘅流行語呢，我哋都唔好去輕易相信佢。咁但係大家又話，誒，咁既然唔相信得，點解冇去約束呢啲咁樣嘅呢？其實你會發覺唔係唔約束，係因為今日你約束咗話呢個字眼，哦唔可以，跟住聽日呢，啊又有一新個字眼出嚟，所以呢，就好似呢一幅圖咁樣喺度貓捉老鼠，誒捉咗呢個流行語，跟住聽日走咗第二個出嚟。佢就會換一個字眼，換一個聽上去就係高大上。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一般人聽唔明嘅啊。講到咩肽啊、氨基酸啊，實質咪又係呢個蛋白質切碎咗嘅蛋白質，係咪？咁所以呢，其實佢冇辦法去完全去捕捉佢
即係話約束晒嘅，因為你封咗一個，佢哋為咗賺錢就會產生第二個出嚟。咁呢，所以我哋要識得自己去分辨真假。而點樣去分辨真假呢？其實最好嘅分辨真假嘅方式就係用知識去知道，要學咗正確嘅知識，先至唔會話去唔小心買咗，跟住俾人哋鋸咗一頸血咁樣。咁第一個要同大家分享嘅，可能大家係比較少聽啲，但係其實而家都會出現嘅，就係後生緣。咁啊，大家以往聽得最多可能係呢個益生菌，係咪？以往包括一路以嚟嘅宣傳，你諗下，連買個飲品都話同你講益生菌啊、益生菌飲品啊，點樣腸道好，點樣腸道好。跟住而家嚟咗一個叫做後生緣，係咪？咁其實呢，又係話係一啲對於腸胃好啊，但係實際上呢三個嘅分別，大家知唔知係咩啊？咁其實呢，益生菌呢，就即係話對於一啲腸道有益嘅有生命嘅細菌啊、酵母菌啦。咁其實我哋本身嘅腸道入面就有呢一啲咁嘅細菌喺度做緊嘢嘅，而且呢，品種非常之多，可以講係1000到5000種。呢個係科學家估算出嚟嘅一個數字，因為其實科學家到而家都未完全了解晒。佢就好似我哋嘅指模一樣呢，係每個人都唔同嘅。咁啊，益生元嘅話，最簡單嚟講呢，就係佢嘅食物，亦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膳食纖維啦。咁呢，當我哋俾呢啲食物佢嘅時候，佢哋有咗食物，佢哋會自己去生長去繁殖，而且呢，佢哋仲係平衡嘅。咁所以呢，係一個好好嘅對於培養佢哋平衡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來源嚟嘅。咁啊，聽起嚟就係最好嘅啦。咁後生元係啲咩呢？其實後生元呢，就係腸道細菌，佢消化咗呢個纖維、膳食纖維之後所產生嘅分解產物，即係話一係就係佢哋食剩嘅嗰啲渣滓，即係食剩嘅殘渣，殘剩翻嗰啲餸。咁呢，所以呢，有啲人呢就會話啊，如果佢呢個咁樣俾落去，係咪好好呢？但係實際上呢，呢一啲包括係益生菌或者係後生元啦，其實佢都可能會引起一啲消化嘅問題啊，引起一啲腹脹啊、脹氣啊、腹瀉啊，尤其係對於一啲有腸易激綜合症嘅朋友嚟講呢，就更加要小心嘅。其實你諗下都知啦，你唔正正常常去食飯，跟住走去餵啲殘渣俾佢，腸道入面啲細菌根本就食唔飽，亦都唔得平衡。咁你點會可能期望佢會生得好地地呢？所以真正想要佢最好嘅方法就係多食呢一啲植物性嘅水果，特別係如果可以嗰個水果啊或者一啲植物呢，如果可以就連皮食。咁啊，我知道有啲人會連皮食番薯啊，咁當然要洗乾淨啦。咁其實皮嘅嗰個纖維含量往往都係高過肉嘅，好多時候。咁然後我哋再嚟講下呢個荷爾蒙平衡啦。咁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啊？啲人話荷爾蒙如果失去咗平衡，會可能全身冇力啊。即使係內分泌檢查嘅時候，嗰個檢查出嚟嗰啲荷爾蒙嘅水平好似冇問題，但係都會啊冇力啊、痤瘡啊、頭痛啊，跟住體重增加啊，全部都係荷爾蒙嘅問題。咁呢。但係呢個可能係一個偽科學嚟嘅，因為其實我哋嘅身體嘅荷爾蒙嘅調節係非常之複雜。咁我每日起身，我開心啲或者唔開心啲，我哋嘅荷爾蒙都已經唔一樣啦。然後我今日食嘅嘢係蔬菜嘅，今日食嘅如果係大魚大肉嘅，我哋身體嘅荷爾蒙嘅調整亦都唔一樣。所以其實我哋身體就係話根據我哋嘅狀況，會不停咁樣動態嘅去調整嘅。咁呢啲話，哇，好犀利，可以控制我哋嘅荷爾蒙嘅嘢呢？咁你就會其實係佢係做緊咩呢？佢往往係直接影響咗我哋嘅平衡。咁呢，所以佢有機會會對我哋身體造成一啲傷害。咁其實包括荷爾蒙其中一種就係腎上腺素啦。當我哋遇到危險嘅時候，佢要分泌出嚟，令到我哋有能力去逃跑嘅。
但係如果長期都俾咁多腎上腺素嘅話，我哋身體就會好多嘅受傷啦。咁所以好多嘅時候，荷爾蒙嘅平衡係真係要靠我哋自己調節，包括有啲會令到身體產生好開心嘅感覺嘅嘢，好大劑量嘅嗰啲，咁你就想象到係咩？其實包括一啲毒品，其實佢都係去咁樣去處理嘅啫嘛。咁所以真真正正嘅荷爾蒙平衡係做好我哋四把鎖匙，特別係荷爾蒙好受心理因素啊、情緒啊同埋睡眠嘅影響，所以嗰兩把鎖匙亦都顯得特別重要。然後就有聽過嘅提升能量係咪？即係咩呢？高劑量嘅咖啡因，咖啡因適量係非常之好啦，大家可以買呢個枸杞咖啡啦，係咪？咁但係呢，佢係一個需要限制嘅，就係當佢過量嘅時候，佢會有問題。咁咖啡好似我哋飲枸杞咖啡，亦都唔係單純為咗獲得咖啡因啦，因為咖啡豆呢個果實佢本身亦都有好多其他嘅益處嘅。咁包括朱古力其實都係有咖啡因嘅，咁但係佢亦都唔係淨係話咖啡因會獲得好處，佢其他嘅都會獲得好處。咁當然我指緊嘅係你食嘅朱古力要係冇加糖嗰種原生嘅果實嘅朱古力啦，即係嗰個可可果啦。咁如果係食呢一啲咁樣去提煉出嚟啦，提升嘅即係令人哋精神嘅嘢，就即係，我飲完之後，好興奮，好精神。但係你諗下，你如果係連續3日好精神之後，跟住你飲多咗，即係你事後會好攰之餘，你飲多咗亦都會令到心跳加速啊、失眠啊，而且一次失眠會導致你往後嘅時間，你都需要進行一個即係調節翻你嗰個時差。好似坐完飛機要調時差一樣，因為每一次失眠，其實你嗰個生活嘅節奏都唔同咗，變咗打亂咗。所以真正要提升能量，最好嘅方法其實唔係靠呢啲咁樣嘅速效嘅嘢，而係由生活嘅入手。其實就係做好健康四把鎖匙，特別係記得好好咁樣食一個富含植物性、多樣化植物性嘅早餐，令到我哋身體更加有活力。咁所以呢，朝頭早最緊要咩？嚟杯巧露，咁啊想要再更加精神啲嘅，加一條枸杞咖啡，咁我哋令到我哋身體有充足嘅能量來源，然後就去散個步，然後我哋再嚟講下呢個無添加糖啦。咁而家好多人都開始即係比起以往更加注重健康啦，咁啊會揀無添加糖嘅。但係我哋要留意，究竟佢嘅無添加糖係除咗無添加糖分之外，佢究竟有冇加咗一啲代糖？咁點解會話有冇要睇呢一個呢？如果我係一個鮮榨果汁或者係蔗汁都好，佢雖然冇咗纖維，但係佢未必有另外加糖嘅。咁佢本身亦都帶有甜味，唔需要額外加代糖啦。但係有時候好多嘅所謂無添加糖係佢雖然唔加糖，但係佢選擇咗用代糖去代替呢個嗰個甜味，即係佢先至有甜味啦。咁變咗呢，其實佢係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嘅，因為身體其中一個機制就係話，當你食咗嘢，特別係帶有甜味嘅嘢。身體會產生多啲胰島素，我要出嚟啦！你食咗一啲特別係帶有甜味嘅嘢，即係話有糖分啦。咁我要出嚟揾呢個糖分，將佢帶去細胞度。但係往往呢啲無添加糖嘅呢，就係話佢有甜味，但係佢實際上佢冇糖分，所以出到嚟胰島素佢揾唔揾到嗰個糖分啊？佢揾唔到噶嘛。咁所以呢，佢會擾亂我哋嘅身體，咁亦都可能會導致包括體重增加啦。或者係一啲高代謝綜合症或者係二型糖尿病嘅風險嘅。咁所以呢，可以選擇嘅話呢，最好嘅梗係食新鮮嘅蔬菜水果啦，天然嘅甜味啦。咁啊，其次，如果真係要揀，即係冇得揀啦，咁寧願食真係糖好過無添加嘅糖，因為你真係糖嗰啲，你最多就係話，我食多啲纖維，同埋去做多啲運動去消耗咗佢。但係無添加糖而選擇咗係代糖嘅，
時候，就變咗係會擾亂我哋嘅身體啦。咁仲有呢個就係、一啲免疫支持，咁係包括咗咩呢？維生素 C，頭先我哋嘅主持人都講咗啦。維生素 C，大家可能成日都聽，唉，食多咗可以令到我哋冇咁容易感冒啊，或者冇咁容易咩？但係大家應該有聽過博士同我哋講嘅一句説話：如果維生素 C 佢單靠維生素 C 可以做到的話，咁應該理論上，我哋呢啲生活喺城市嘅人唔應該會有感冒，因為大家去樓下超級市場買下一啲包裝食品啊、啲薯片啊，都有維生素 C 嘅喎。咁多樣嘢都加咗嘅時候，點解佢都係做唔到呢？係因為我哋嘅身體需要嘅係均衡完整嘅營養，要識得開車，亦都要識得剎車。單靠單一嘅一個營養物質呢，其實佢只係會令到佢嗰個特別高，但係佢嗰個特別高唔等於好事，因為當我哋呢個某個特別高嘅時候，佢往往就係識得開車唔識得剎車，然後造成一啲自體免疫疾病嘅風險增加咗啦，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問題。所以要好小心嗰啲號稱可以刺激或者係增強免疫嘅嘢。如果佢係真係天然完整嘅植物性食物，當然係好啦。但係有啲佢可能係間硬刺激嘅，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單一嘅營養物質，佢會造成係咩呢？引發一啲自體免疫疾病或者其他麻煩。咁所以如果你需要維生素 C 的話，請你記得食橙。如果想要更加多，請你記得食檸檬。咁其實佢哋都富含維生素 C，同時帶來其他嘅營養價值。所以你會發覺，點解有啲人感冒選擇飲檸檬水係咪？嗰啲就真係有幫助啦，因為佢唔係淨係維生素 C，亦都有好多其他嘅營養價值，係均衡地去滋養我哋嘅免疫系統，真正去守護我哋嘅免疫系統。然後呢個活性炭，大家可能亦都聽得比較多嘅啊，話可以用加咗活性炭嘅牙膏啊，美白牙齒飲品啊，排毒美顏。咁咧，其實活性炭咧，的確係有佢嘅用途嘅，但係咧，只係限於緊急嘅狀況咧，就係話當一個人中咗毒嘅時候，醫生會喺啲毒物去血液即係進入嘅時候，啱啱冇耐嗰個時間。令佢即係俾啲活性炭佢咧，令佢喺入血之前咧就吸收咗佢，等佢唔好流入血液。但係咧，有證據嘅顯示就係話佢嘅誒作用其實有限，佢冇辦法搞掂宿醉，亦都搞掂唔到體內嘅毒素，因為佢只能夠吸收佢直接吸附嘅嘢，即係話，當我將佢同一個蔬菜水果一齊食嘅時候，佢會吸收咗嗰個嘅營養。咁當然毒嘅嚟講就係吸收咗嗰個嘅毒啦，令到佢唔好俾我哋嘅腸胃吸收，即係佢搶咗先。咁但係入咗腸嗰啲，入咗俾我哋血液嗰啲，即係俾腸道吸收咗入咗血液嗰啲，佢搞唔到嘅，佢吸收唔到嘅，因為佢冇辦法去到入面啊嘛。咁所以呢，有大量咁樣去攝取嘅時候呢，唔單止會俾佢吸收咗營養啦，咁如果係一啲食用緊藥物嘅人，亦都要更加小心啦，因為佢會吸收咗嗰個藥物嘅效果，咁變咗嗰個藥物嘅效果就其實係即係少咗啦嘛。咁有啲人係嗰個狀況比較嚴重，佢哋真係靠藥物嚟吊住條命嘅時候，咁唔係一個正確嘅選擇，而且仲會有堵塞腸道嘅風險嘅，因為成嚿炭嚟噶嘛。然後呢，我哋再嚟睇下呢個適應原。咁呢，其實呢，適應原係啲咩呢？咁佢原本呢，通常係指某啲嘅草本或者係藥劑啦，能夠用非特定嘅方式嚟幫助身體恢復活力，對應壓力。但係你會有冇發覺呢個範圍好廣泛？如果誒佢係話咁樣係適應原嘅話，即係話我食個橙之後好精神，或者我食個榴蓮之後好精神，佢都係適應原嚟嘅喎。咁所以，如果大家食咗個香蕉或者食咗個蘋果之後，都覺得好精神嘅，大家可以叫佢做適應原香蕉或者係適應原蘋果。咁大家如果係即係食嘅時候覺得，唉，好食啲，跟住又有效啲嘅話，咁
佢的而且確效果會更加好嘅，因為你情緒嗰把鎖匙做得好咗，你開心咗，認同佢呢一方面嘅時候，咁所以呢就會變咗，誒效果更加好喎。但係實際上令到佢效果更加好嘅，係因為你情緒嗰把做好咗。咁當然，就算佢唔係一個適應完嘅蘋果，或者唔係一個適應完嘅香蕉都好，大家都可以保持開心嘅心態去食呢一個食品嘅。跟住呢，就係各位女士會更加關注嘅就係呢個醫美級護膚品，因為護膚品對於女性嚟講就絕對係好重要，男性就一啲啲啦。咁醫美級呢個字，哇，犀利咯！醫美級喎，係咪先？咁但係其實呢，佢聽起嚟就話好犀利，但係呢，官方並冇認證佢係咩級別。其實佢同一般超級市場，或者係你去嗰啲萬寧啊買到嘅護膚品並無分別，因為佢只係一個行銷嘅術語，佢製造商想用就想用嘅啦，唔需要去批准或者係額外測試。咁重點係咩呢？非處方先至唔係所謂嘅一般護膚品，但係要得處方嘅往往都係咩呢？真係會有一啲更加副作用嘅嘢啦。咁有啲可能係加咗嗰個類固醇嘅，對於一啲濕疹嘅病人嚟講，佢哋係可能使用類固醇去抑制免疫系統，令到所謂嘅護膚品係可以搞得掂嘅。但係呢啲都唔係真正可以幫到我哋身體嘅方法，所以唔好俾佢呃咗，唔好覺得佢應該要特別貴，而係了解佢究竟背後係啲乜嘢。然後仲有就係護膚品入面嘅幹細胞係咪？大家都可能都聽好多。咁好多嘅護膚品佢嘅幹細胞係嚟自於植物啦。咁使用呢啲富含植物幹細胞嘅潛在好處，唔係因為佢可以發揮人體幹細胞嘅作用，因為我哋係人，佢係植物。但係植物佢本身含有好多對我哋身體有益嘅植物化合物，所以喺呢度咧。佢有作用嘅時候，唔係因為佢嘅幹細胞，而係因為佢嘅植物化合物。咁呢啲產品呢，而且佢入面嘅植物嘅幹細胞呢，亦都唔係完整，亦都唔係活嘅。而即使活嘅，都係先所講，我哋係人，唔係植物。然後仲有嘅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益生菌面霜？咁呢，益生菌面霜咧就係話號稱啦，話可以重新平衡我哋面部嘅微生物群啦，聽起嚟好犀利啦。咁呢，其實呢，關於益生菌，就算即使係作用為嚟療法嚟講呢，主要都係集中喺腸道而唔係皮膚。皮膚同腸道嘅細菌嘅差別係非常之大嘅，所以喺腸道入面嘅好菌唔見得適合喺塊面度。咁而且咧，大多數嘅呢啲面霜入面嘅益生菌咧，其實都係死咗嘅，因為第一會落防腐劑，如果唔落防腐劑嘅話，咁佢嗰啲嘢未必 keep 得咁耐，但係落咗防腐劑就會殺菌，而且即使係活嘅細菌，有益嘅細菌都好啦，喺我哋腸道入面，身體有機制佢平衡嘅時候係安全，但係如果我哋有傷口，哦，可能生咗粒痘痘，跟住擠爆咗，然後搽咗呢啲嘅話，佢可能會導致一啲感染。咁所以呢，益生菌呢個面霜呢，其實喺皮膚上亦都起唔到作用。呢啲益生菌喺皮膚上面起唔到作用，更加唔好話去平衡呢個皮膚上面嘅微生物群啦。咁然後仲有就係關於呢個皮膚排毒療法。咁咧，其實喺醫學嘅角度嚟講啦，皮膚係唔存在所謂嘅排毒嘅機制嘅。咁但係，誒有啲人就話咁我做乜做乜嘅時候，點樣向皮膚發呢？其實唔係佢向即係佢唔應該向皮膚排添。佢只不過係話肝臟腎臟處理嘅時候，有時候處理唔切，佢向皮膚排。但係實際上最好嘅狀態係咩呢？由我哋嘅腎臟啦、肝臟啦、淋巴系統啦、脾臟啦，同我哋嘅免疫系統，等佢自然去排除呢啲毒素，而唔係靠向皮膚排，因為向皮膚排往往係出咗問題先向皮膚排嘅。
咁當然有啲人佢嘅問題好嚴重，佢去食產品嘅時候，可能開始做嘢嘅時候，佢亦都會向皮膚排，係因為佢以往累積嘅毒素非常龐大。但係真正嘅做法係咩呢？令到佢排到啲毒素係唔會長期向皮膚排，短期你都叫做話，食產品等身體做嘢，但係長遠嚟講就係話食到佢要啲毒素係日常都可以處理得到，正正常常咁處理，係唔應該會向皮膚排，咁樣皮膚先會靚噶嘛，係咪？所以大家可能發覺，哎呀，點解食咗藤蜜嗰啲人慢慢塊面冇咁黃啊，或者係咩呢？其實正正係因為身體出咗問題先向皮膚排，因為佢無處去宣泄呢啲毒素，去清理呢啲毒素。咁所以呢，對於皮膚嚟講呢，其實只需要好好咁樣去洗面啦。而過度嘅清潔或者係去咗呢啲角質層呢，其實都會傷害到皮膚，令佢更加容易發炎啊、生暗瘡啊嗰啲嘅。咁所以呢，好好咁樣保護佢。然後我哋再嚟睇下呢幾個經臨床測試啦，有研究支持同埋醫生推薦。咁其實咧，呢啲聽起嚟雖然好似好可靠啦，但係實際上呢，佢並不受監管嘅。咁經臨床測試，即係話佢可能曾經被提供俾客戶進行一啲測試，但係唔代表佢經過同藥物相同水平嘅臨床測試啦。有研究支持就話佢可能即係進行過一啲研究。但係大家都有聽過博士講過，研究嘅標準係咪一樣，或者係呢個研究係咪對於呢個產品嘅呢？咁可能佢相關嘅程度亦都係非常之細嘅。咁免疫有醫生推薦呢，其實呢，呢一個字眼呢，只要有任何一位醫生推薦過，咁就可以咁樣標示嘅啦。所以唔好隨便上當。然後再講下呢個純天然，咁啊純天然嘅嘢，大家聽落去係咪好吸引啊？天然喎，梗係好啦。咁但係呢，好多嘢雖然係天然，但係可能會令人致命嘅。食品上面對純天然嘅標籤呢，亦都係非常之有誤導性。而家嚟講呢，亦都對呢啲純天然一詞呢冇真正嘅相關規定。咁好多時候就以為啊，咁樣即係好健康，冇添加啦。但係唔一定係，咁好似施打咗激素或者抗生素嘅肉類呢，仍然都會係可以被標為天然啦。另一方面就係話，有啲係只係有一部分成分係嚟自於植物或者係採用其他天然嘅成分呢，都可以符合純天然。咁仲有一樣就係、大家知道呢個有機農藥，有聽過博士講過啦。有機農藥佢係嚟自於天然成分嘅，好似屋企嘅馬鈴薯發咗芽，佢亦都會有一個植物本身保護嘅機制，有個毒素喺度。咁你話發咗芽嘅植物，發咗芽嘅馬鈴薯天唔天然啊？天然，但係佢有冇毒㗎？有毒。咁所以呢，純天然呢個字眼呢，就真正要去了解究竟佢點天然法啦。咁喺度講咗咁多，由呢個後生園啦到純天然啦，其實我哋睇到好多嘅流行語呢，多數都係為咗更好嘅銷售去攞出嚟嘅，包括咗頭先所講嘅切碎咗嘅蛋白質，就係呢個肽啦，再切碎咗啲係氨基酸。但係點解佢哋要咁做呢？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認識、唔了解，咁呢就會覺得好犀利。咁但係真真正正我哋需要嘅係咩呢？其實唔係呢啲咁樣嘅誒流行語，而係了解佢嘅知識啦，亦都要選擇有誠信嘅公司同埋理念啦。咁如果係全球經營係更加好嘅，因為一個全球都要去經營嘅話，即係話佢要同時符合咁多個唔同地方嘅法律，咁即係話。可能呢個地方嘅法律係對呢方面比較嚴嘅時候，佢就要符合呢個嚴。咁但係每個地方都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地方嘅嚴格嘅時候，咁就變咗佢樣樣都要跟最嚴嗰個標準啊嘛。咁所以呢係非常之重要。咁辨別呢啲究竟係真嘅定係一啲唔正確嘅知識呢？去令到我哋自己有一個正確嘅知識去識得點樣去分辨。咁呢個就係第一部分嘅分享。咁我將時間交翻俾我哋嘅主持人。哇，係喎。阿振宇今晚咧呢一堂嘅別輕信流行語咧，講咗好多好多，我
我平時都冇乜留意嘅嘢。係啊，好多謝阿振宇呢一個第一 part 嘅分享啊吓。咁頭先咧有一度咧就係講過嗰個咩醫美級嗰個護膚品咧，佢又令我諗起咧，我最近都有個下線嘅親戚咧，就係佢個女咧就係生好多嘅暗瘡嘅，佢就係即係佢叫佢嚟食產品咧，但係佢本身基於係本身係護士嘅關係咧，佢係好相信即係醫學嗰啲啦吓，咁佢就帶咗佢個女使咗幾萬蚊去搞佢塊面啊！咁其實嚟講，我哋覺得真係如果能夠配合到產品咧，係效果係更加之理想啊！就而家都喺度跟進緊啦嚇，所以啲人咧就會覺得，嘿，有啲咁嘅問題就諗住係醫美級嗰度去幫佢喎，哇，使幾萬蚊喎！咁即係都唔係一個根治嘅方法咯，係咪啊？頭先阿振宇都有講咯，可能佢會使用類固醇啊之類啊，梗係得啦，啱啱先？但係我哋營養免疫學講嘅咧係佢個即係根源啊嘛，係咪？好。咁唔知其他嘅線上嘅朋友有啲咩分享咧吓？好好歡迎大家咧都嚟到分享一下頭先咁多嘅資料喎吓。有冇邊位想分享一下？頭先聽咗呢一啲嘅流行語咧吓，有冇邊位咧吓想分享一下我啊？我補充少少嗰哦，好啊，個，你頭先話佢嗰個醫美級啊嘛，嗯，但係大家係啊，其實去打醫美級呢個字眼，你會嗯發覺佢嘅定義點解佢要出一個醫美級呢？而唔係叫做醫療嘅級別或者係醫學嘅級別呢？你諗下，一個人如果燒傷咗，佢要皮膚大幅燒傷，要做手術移植啲皮膚嗰啲嘅狀況，佢一嗯，定係揾醫生。但係醫美級係咩呢？介乎於唔使醫生，專業醫療嘅同一般之間。要嗯醫生嘅其實大家好簡單啫嘛。如果係要醫生處方嘅，香港嘅法例嚟講，你就即係要揾醫生開嗰個先至可以開俾你噶嘛。如果唔係就唔叫做醫生處方啦，係咪先？要醫生開噶嘛。咁如果唔需要醫生處方，你又何來同醫生有咩關係？係咪？咁所以醫美級呢一個字眼其實真係叫做佢就係話號稱話介乎於醫療同一般級別，但係實際上你唔需要醫生處方嘅，你喺法例上嚟講就係一般嘅嘢。如果係需要醫生處方嘅話，就即係話，亦都係一啲比較嚴重嘅，需要係甚至乎有副作用，醫生先要去睇下要唔要去處方呢一樣嘢。點解要醫生處方呢？因為有副作用，醫生要限制俾嗰個數量。嗯，係咯，嗰個劑量啦，嗬，同埋就係話咁醫美級啊，可能咧佢就會有同佢做一啲嘅 facial 啊。咁樣咧，佢會嗰個效果咧，可能會幫佢擠下啲暗瘡啊之類啊，或者咁樣樣啦。咁可能佢會覺得咁樣會靚啲咯。咁聽講就係佢而家喺度進行緊啦。咁效果係點咧？咁拭目以待啦。咁無論點呢啲都係個人選擇，我哋都會同佢分享問題，佢接唔接受咧？係即係都會睇下佢嗰個嘅認知啦。嗬，OK，係。有冇邊一位咧都想同我哋分享我哋第一 part 嘅即係第一 part 嘅流行語咧吓？有冇邊位啊？係阿君，阿君你頭先都聽咗咁多，你都發言下啦吓。被輕信引人注目的流行語，邊一 part 令到你特別有印象咧吓？邊一 part 啊？其係啊，實咧，我覺得咧，我哋有呢啲知識咧，我哋自嗯，己可以掌握健康啦。冇錯，即係唔會話人哋一講就去試，呢個好嗯緊要嘅。我哋嘅身體可以試幾多咧？可以做白老鼠係嘛？我唔會咯，我絕對嗯，唔會將自己嘅身體做白老鼠咯。錢啊花出去，跟住結果咧，仲要搞到一陣有啲副作用啊！你係有啲嘢咧係翻唔到轉頭㗎。冇錯，係啊，即係係我覺得咧，我哋冇即係有啲咧冇呢啲知識咧，真係好慘㗎。係真係冇晒方向。我一個朋友佢話要去打肉毒菌呢啲，我都係覺得哇，真係
佢又為咗靚咧，可以話去打完半年打一次，半年打一次，佢一樣花錢啊。但係咧，啊，你個面靚咧，咁你個身體嘅機能唔會，即係唔會話，因為你打個面打呢啲肉毒菌落去，跟住真係個機能會提升啊嘛，係咪先？咁我哋咧食產品，佢又覺得貴喎。呢個係個腦問題啊！你花嗰啲錢打喺個面度，咁我哋食呢啲產品，我哋係整個機能提冇錯，升喎。係所以咧，真係知識好重要咯，每一滴都係好重要嘅。咁我覺得係要認真學習，唔係係啊，淨係話食產品咁簡單。冇係啊，錯冇錯，其係啊，實係仲慳荷包，但係佢唔明啊嘛，慢慢分享啦嚇。係都啊，係啊，係啊，真係㗎。啊，我咧喺而家呢個視頻裏面咧，我見到一位阿 Tina 喎，佢嗯，打開咗個打開咗 speaker 啊嚇，咁咧係咪都想同我哋分享幾句啊，Tina？咁留意我嘅。係啊，係嘅，因為我頭先咧唔好意思啊，池振宇先生，頭先你講嘢嘅時候，我行開咗一陣間，我都嗯，冇聽到你，不過我就熒幕錄影咗。咁其哦，實我就聽到頭好先話認真啊，有個咩人去睇醫生用幾萬蚊整塊面啊，聽唔聽係一個 到㗎？course 啊，聽到你講啊，係啊係啊係啊，其實咧，你咁樣講咧，我我印象中，我有記憶，我以前我都試過喺哦新蒲崗㗎嗰個好出名嗰個醫生，但係我唔哦，記得佢叫咩名啊。嗯咁其實我當然我知道係冇用㗎啦，嗯嗯嗯，但係嗰陣時我就知道想快啲好返，因為我嗰陣時塊面咧係好多一粒粒㗎。好多一粒哦，粒㗎，你哋冇諗到我嗰陣時塊面咧係多成點㗎，真係好多㗎。咁我點都要講多句㗎啦，我係好多謝遇到阿 Winnie 咯咁即係將呢一樣嘢帶咗俾我。咁跟住我都覺得我自己發覺咧，我係食呢個產品之後咧，我係改善我。誒，可能你個網絡咧係啊，唔好意思啊，天啊，你可能嗰個網絡咧收得麻麻地。講真咧，嗱，雖然我唔係好聽到你講乜嘢啦，即係可能離咗線添啦，係嘛？但係咧，你真係嘅，我見到係你咧，咪唔得？我都留意到你個皮膚真係靚咗好多嘅。而家係咪正常翻咧？係咪正常翻啊？OK 正常啦，正 OK。常啦，係啊，係啊，係啊，你可以繼續啊。我唔知道你哋頭先有冇聽見我話，即係其實我係膝頭哥未食呢個產品之前咧係冇力嘅。啊，哦，係啊，冇力㗎。我之前我就覺得，所以我都尋求緊呢一樣嘢幫，即係揾到一樣嘢幫到我啦。咁而家我知嗯啦。嗯，咁頭痛啦，因為我之前嘅過住日子就係等頭痛嘅。咁而家我覺得哦我有希望咯。啊，哦哦，同埋好好啊。唔覺又改善咗我個皮膚問題咯。係啊，非常之好啊，係啦，即係都係要講翻一句咯，無論你哋話啲產品幾好幾好，咁我咁都要肯試，同埋肯認真去食嗰啲產品，嗯你真係深深係會體會到呢個產品嘅威力㗎。嗯，冇錯，真係噶，係啊，你真係講得好好啊。咁啊，頭先咧我聽到你話啊皮膚好啊，咁其實咧我見到你嘅時候咧，我都留意到咧你個皮膚咧真係比之前好嘅。其實你講我哋係咪真係要皮膚好咧？原來我哋呢個係附帶嘅啫。我哋咧因為裏面啊，你後生咗嘛，咁你後生咗有豬內就型豬外啫，係咪先？咁啊，你後生咗啊嘛，皮膚梗係靚咗啦，係咪先？因為我最近咧都有個朋友個老公咧，佢全家食噶喎，唯獨佢老公唔肯食。咁咧，但係咧今次咧就因為有少少問題咧，佢個老公終於都肯試啦。咁啊，食咗大約係10日到啦咁樣，咁佢個量可能都食翻咁上下啦。佢都留意到話皮膚係靚咗嘅，但係佢個仲死口不唔認嘅，
唉，邊度關事啊？可能我有敷過面膜係咪啊？咁講喎，但係咧我哋就喺度笑啦。不過無論點都好嘅，係嘛？事實時間係會俾到一個證明咯，嗬。咁啊，希望阿 Tina 係繼續健康啦。除咗改善腳個健康嗬，皮膚個健康嚇，仲有其他嘅好，希望遲啲你可以繼續同我哋分享下。好多謝係你嘅分享嚇。誒 OK，係係我想分享下。阿 Winnie 啊，OK 啊係，Winnie 咁咧，係。我幾個月前啦，同一個朋友咧，即係我哋參加興趣班啦，完咗之後就去行下 shopping 啦。咁啊，經過大排嗰啲地方，即係買藥房嗰啲啊，大間嗰啲啊，咁突然之間做特價喎。咁我個朋友咧走去望一望，哎呀，我識開呢只啊！我話咩嚟㗎？佢指住咯喎，攞個睇喎，就係咧啊話有呢個大學科研啦，由醫生推薦嘅益生菌啊，我而家要買嚟食啦，到特價好抵啊！咁我於是攞住嚟睇啦，我研究咯喎，猛咁睇咯喎。咁我話究竟邊間大學科研咧又冇出嘅喎？邊啲人研究咗乜嘢都冇嘅喎？咁淨係話食咗啲咩好處，即係好簡單咁概括性咁啊就話呢個食品咧食咗之後咧腸道好啦，又靚啊，人成個人咧都又後生咗。咁我呢個朋友咧，即係佢又諗住想買啦，跟住我話吓，你買啊？你諗下先啦。會唔會有啲其他嘅取代佢啊？跟住我就拉埋佢同佢傾咗幾句咯。我話其實我哋身體係靠自己嘅嗰個即係製造菌㗎。只要我免疫力強嘅時候，我哋腸道健康就好多好菌㗎啦。咁跟住佢就冇買到。咁事後我又唔知佢有冇買咯。咁其實我覺得咧，出邊咧真係咧好多呢啲咁嘅流行術語啊，去引導一啲人。即係有啲人咧唔係成日尋求知識嘅人咧，佢真係信呢種宣傳，咁佢就真係買嚟食㗎喎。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弊病嚟嘅。咁我希望咧，即係我大家都有智慧咯。食嘢之前買任何嘢食都要睇清楚個標籤，睇清楚裏邊嘅內容。唔識嘅嘢、唔明嘅嘢就唔好食。好似最近咁樣，好似琴日咁樣，我親戚無端端送包呢啲咁嘅嘢，好似好好食嘅花生喎，我都想食嘅。咁開咗即係想翻嚟食啦。哇！再睇下後邊嚇親我啊！全部56色嘅字都唔識嘅，咩添加劑，又唔知咩素，又有唔知啲乜嘢咩催化劑啊！哇！嗰啲咁嘅名詞完全我都唔識嘅，咁淨係知道粒花生係食得嘅啫。跟住我即刻就唔食啦。咁所以咧，我哋真係咧食任何食品都係要睇清楚個標籤，睇清楚個成分咧，因為食物狗係自己嘅身體噶嘛，係咪？我哋要錫住自己身體。係啊呢個係分享啊，好多謝阿 Winnie 個分享嚇。而家做咗一個咧智慧型嘅消費者，其實我哋仲有一 part 嘅喎嚇。好多謝咁多位嘅分享嚇。咁我哋仲有一 part 要問阿池振宇同我哋繼續分享。我哋下一 part 係講關於咩咧？減肥啊嚇。咁啊，我都唔阻大家。嘿，阿振宇繼續你下一 part 嘅分享。好，咁第二部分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就係點解我會瘦唔到。哇！呢句説話一直係好啱我講，因為我頭嗰廿幾年都係叫做點解我瘦唔到嘅。咁當然嗰陣時亦都唔覺得我真係要瘦啦，但係實際上肥胖係會對健康造成影響，會增加二型糖尿病嘅風險，增加三高嘅風險，增加好多疾病，而且亦都會令到膝頭哥負擔更加大啦。咁所以呢，其實肥胖同好多疾病都相關，但係點樣可以瘦咗落嚟呢？咁有啲人就會我後生嘅時候食一碗飯都可以保持苗條，而家呢，每餐就算淨係食一碗飯，多一粒米都唔得啦。但係呢，都變得更加重喎。咁我自己以前其實都深有感受，因為我以前食5碗飯6碗粥，雖然細碗啲，你當有2碗半飯3碗粥啦。如果我而家咁樣食法呢，一定肥多好多嘅。咁其實係因為咧，隨住我哋嘅年齡增長咧，其實我哋嘅新陳代謝會變得比以往慢，呢個係必然會發生嘅。咁當然，雖然同樣係變慢，點樣去即係慢幾多呢？就好視乎我哋自己啦。因為究竟係我哋要去有做運動啊，定係冇做運動啊？身上嘅肌肉多唔多啊？但係佢會變慢係必然嘅。咁所以呢個時候，除咗係話要去做運動啊，或者係要去呢啲
調整自己嘅狀況啊。好重要一樣嘢就係調整自己嘅熱量嘅攝取量啦。咁同樣係調整熱量攝取量，就好取決於我哋食咩啦。因為如果食嗰啲嘢熱量又高但係唔飽肚嘅，你一斤沙律即係嗰啲用蛋黃同沙律油開出嚟嘅嗰啲沙律醬係非常之肥嘅嘛，因為好多係油份啊嘛。同你食一大盤蔬菜，可能佢哋嘅熱量差唔多，但係一個好明顯你食完一定係唔會飽肚嘅，因為得一匙羹。一個係食完之後，哎，好飽好飽嗰種。咁所以其實當我哋有呢啲狀況嘅時候，我哋除咗要調整熱量，亦都要揀究竟係要食啲咩啦，同埋要去做運動，同埋亦都要食多啲富含纖維嘅食物。咁啊，第二個問題。誒，人哋食咁多，我又食咁多，一齊日日都一齊食飯，大家都係食咁多啊！一條魚買到翻嚟，一人半條啊！你食嗰半邊，我食嗰半邊，點解我打橫佢咁瘦嘅呢？大家有冇遇過呢啲問題啊？一同人哋一齊食飯，大家又係食一個餐咁樣。咁其實呢，一個呢係好多時候係亦都同體型相關嘅，因為大家可能聽過，好多唔同講法，究竟身體有幾多個細胞啦？但係實際上身體細胞嘅多少，亦都係受決於一個人體型大啲嘅，佢體型大嚿啲，佢嘅細胞一定係多啲嘅。咁咧，但係呢啲大小咧，佢就會影響咗你細胞多啲，要消耗多啲熱量啊嘛。所以身體越大型嘅，佢消耗嘅熱量亦都會越多。咁所以咧，呢啲咧，佢會有更加多嘅細胞啊組織需要能量。咁啊，小朋友嚟講，你亦都唔會話，小朋友你要食咁多啊，食成碗飯咁樣，即係食同大人一樣咁多嘅份量啦。咁所以佢哋嘅消耗熱量亦都會比較少。咁所以每個人都要睇翻自己嗰個體型啦。咁包括脂肪細胞，即係話我哋嘅肥肉，其實都會消耗熱量嘅，係多同少嘅問題。咁當然真正最好嘅係有靠去肌肉去消耗，因為肌肉消耗嘅能量亦都會比較多。咁有啲人可能覺得咁但係點解後生仔嗰啲發育時期嗰啲點解佢哋食咁多呢？你要諗下喎，佢每年都生高咗3.5英寸，即係差唔多7cm 喎。嗰啲男仔嚟講，女仔又生高咗5cm 喎。人哋每年都生高咁多，我哋有冇每年都生高咁多？每年都生高咁多就真係搞唔掂啊！屋企個天花板唔夠高。咁所以呢，其實真係要睇決於我哋嘅每個唔同。咁而好似一啲超重嘅人呢，佢亦都會有更高嘅基礎熱量消耗啦。但係因為係佢哋嘅脂肪多，但係往往佢哋就會覺得，我消耗得多，我食更加多，結果依然係保持肥。咁所以唔好成日諗住，我細細粒同人哋食一樣咁多。跟住仲有啲係，咁啊，講完呢個體型差別咁話，年齡又差唔多，體型又差唔多，跟住做嘅運動量又差唔多，又食差唔多嘅嘢食，食量又差唔多啦。咁點解我嘅體重都係增加，但係人哋可以唔變呢？咁其實除咗話，雖然睇起嚟呢啲好似差唔多啦，但係身體嘅組成可以不同。因為大家如果去過，而家我哋去體育館好多都有得做嗰啲就係 check 脂肪、肌肉同埋骨骼嘅比例啦。咁其實會發覺每個人都唔同嘅喎。我自己嚟講，我以前同樣嘅體重，我可以係肥好多。我而家呢個體重，即係有時候係減咗個身形，唔減重量，咁係因為我嘅肌肉增加咗。咁所以呢，佢哋嘅密度並不一樣。咁佢嘅密度高嘅時候，其實佢就係話我同樣睇起嚟咁大嚿，但係佢消耗多啲能量。咁所以呢，佢有越係多肌肉嘅比例呢，佢嘅基礎代謝越高。咁所以如果想提升呢方面呢，其實係做負重嘅訓練，增加我哋嘅肌肉量係一個好好嘅辦法嚟嘅。咁除此之外，就要係話亦都同基因有關啦。每個人嘅新陳代謝率亦都有所不同，同時亦都係話，咁我哋嘅生活習慣啊、睡眠好唔好啊、瞓覺好唔好，其實係影響嘅，因為瞓覺其實係影響緊我哋嘅肝臟，而我哋嘅肝臟同代謝脂肪係有關嘅。咁除此之外就係話，
我哋每個人腸道入面嘅微生物群，亦都會影響我哋嘅新陳代謝。呢一啲對新陳代謝會產生影響嘅，所以越豐富越好嘅話呢，咁其實佢新陳代謝都會好啲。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咁多，我哋只需要做多一啲肌肉啦，食啱嘅食物啦，同埋好好瞓覺，其實真係會自動慢慢變瘦。而呢個就係我哋7天換食做緊嘅嘢啦。咁然後有啲人會問，誒，我可唔可以喺特定部位減脂啊？不論男女都應該想減肚腩嘅，係咪？因為跟住減拜拜肉啊，淨係減某部分嘅位置。咁其實呢，實際上嚟講呢，好多人就以為啊，我做多啲仰臥起坐啊，會消耗多啲腹部嘅脂肪。但係呢啲脂肪係我哋身體儲存一個後備能源嘅方式。我哋嘅身體唔希望我哋咬啊。咁啊，我哋食得多嘅時候，佢就將多餘嘅儲存咗起嚟啦。當冇嘢食嘅時候呢，佢就係攞翻出嚟用。咁其實呢個機制呢，係以往人類未有咁富足嘅食物嘅時候，好似啲野生動物嘅時候已經遺傳落嚟嘅機制啦。咁但係去到我哋而家大家都成日都攝取到足夠嘅時候呢，我哋多咗嘅呢就儲存咗起嚟。咁但係我哋要運動嘅時候啊，或者係咩嘅時候呢，咁佢會將佢分解翻變成我哋嘅能量。但係呢啲被分解嘅三酸甘油脂，我哋嘅能量啦，可以係嚟自於身體嘅任何部位。咁所以呢，當我哋做腹部嘅運動，做呢個仰臥起坐啊、捲腹啊、抬腿啊，佢被分解嘅脂肪唔一定係腹部周圍嘅脂肪。咁呢個係取決於基因啦，同埋人體儲存脂肪嘅方式。對於有啲人嚟講咧，佢可能會更加容易儲存喺腹部，而另一啲人嚟講，可能更加容易儲存喺大腿啊、屁股啊。咁所以想要減脂最好嘅方法呢，係整體性嘅減，而唔係話單獨減某個地方。咁然後呢，有一堆人呢係好值得大家羨慕嘅，佢哋可以隨心所欲咁食呢，跟住就唔使做健身呢，都唔見體重增長嘅。咁其實呢，呢個呢，我哋嚟探討一下同呢個瘦基因呢個潛在嘅概念啦，同埋新陳代謝之間嘅相互作用。咁有啲人好似天生肥唔起嚟呢，係因為研究人員認為呢啲人入面呢，可能存在一個瘦基因，令到佢哋其實呢個基因呢，係降低食慾嚟幫助佢哋控制體重。咁佢哋亦都冇咁容易餓啦，攝取嘅熱量亦都有比較少。咁但係呢，究竟係咪真係瘦呢？就唔係淨係基因咁樣去決定嘅，而係影響食慾調節啊、新陳代謝效率啊，甚至乎話佢如果真係食好多好多，佢亦都會變，即係佢亦都可以會係食肥嘅。咁因為係我哋嘅體重管理呢，係基於呢個基礎嘅熱力學嘅定律，就係能量唔會憑空消失，亦都唔會憑空增加。佢必然係轉化咗嘅啫，即係話佢永遠都只係咁多，但係佢會被轉化。咁所以呢，我哋能量守恒呢一樣嘢就一定嘅啦。但係就有時候我可能係嗰個人唔吸收啊，瘦嘅基因降低食慾啊。咁但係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冇辦法，阿爸阿媽冇生個瘦基因俾我啦。咁我可以點啊？我細個咁肥。我唯有食做7天換食咯，跟住等我瘦翻啲咯，係咪？咁所以阿爸阿媽唔俾我唔緊要，我自己主動將我選擇，我可以瘦翻啲。跟住有啲人就係，我都食得好少啦，但係點解成日都係肚餓，而且呢體重係會增加？咁啊頭先所講啦，呢個卡路里密度，即係話你唔同嘅食物佢嘅熱量值係並不一樣。咁其實呢，好似朱古力佢嘅，因為佢好多係脂肪，佢熱量一定係高過你菠菜啊其他蔬菜嘅，因為好多時候蔬菜係有好多水分。而朱古力佢已經係好多時候係脫咗好多水分，已經唔係原身嗰個果實啦。跟住仲有一啲隱藏嘅熱量啦，係一啲喺醬料啊、飲品啊喺嗰度嘅。咁所以雖然食得少，但係食啲咩嘢係好決定嘅。我食一條朱古力或者係食幾條朱古力，
熱量可能係去到2000嘅，其實係男性嚟講2000已經好高㗎啦。因為好多時候後生嘅時候去到2400啫，但係講緊係每日仲有足夠嘅運動量。年紀大咗2000對於男性嚟講亦都係好足夠嘅，甚至乎係超嘅。但係如果我食4條朱古力，你覺得我可唔可以成日都飽肚啊？咁梗係唔會啦。如果我食4大碟菜就真係好飽啦。咁所以其實究竟我哋食啲乜嘢係好唔一樣？特別係好多時候富含脂肪，同等重量下，脂肪嘅熱量係碳水化合物同埋蛋白質嘅2倍有多。一個係每一克係4，即係碳水化合物同埋蛋白質；一個係每一克係9嘅。我嗰陣時讀餅房嘅時候有學過呢個。咁所以你諗下，2倍仲要有多喎。咁食脂肪嘅時候一定係肥啲㗎啦，係咪先？然後就係關於呢個間歇性斷食啦。咁啊，可能大家係聽得最多嘅。咁咧，其實咧，佢呢個即係話有一大段時間唔食嘢，大家見到嗰個圖就係話有啲時間唔食嘢，有啲時間食。但係呢一個方法咧，其實咧就號稱話要自己食，即係嗰段時間唔食嘢就會消耗咗能量啦。但係佢唔係唯一一個可以減重嘅方法。其實我哋透過少量而且多餐嘅方法，同樣可以達到呢一個減肥嘅目的，而且係更加有益於我哋嘅健康。而間歇性斷食呢，其實有機會會擾亂我哋嘅免疫系統，擾亂我哋身體嘅機制，會令我哋咧帶嚟一啲副作用，就好似疲勞啊、頭痛啊、便秘啊。因為你諗下，間中食下，跟住又冇嘢食，間中食下又冇嘢食，而且亦都仲會係增加有機會令到身體變成一個慳電嘅狀態呢，令到佢更加容易儲起能量嘅，所以會好容易攰，因為慳電狀態，我用少啲電。咁所以呢，佢唔係一種可以長久嘅減肥方法，而且好多時候斷咗之後，跟住去到之後，我要報復性消費啊，食多啲，咁啊食個大餐，反而會更加肥添。咁然後就係關於呢個，大家要做運動，然後又有樣嘢要擔心啦。點解男仔可以做到咁大嚿，女仔唔會呢？咁其實呢，呢個亦都同我哋嗰個睾酮含量有關嘅。咁啊，男性嘅咧可以高出女性嘅10倍，咁佢喺肌肉嘅形成方面咧係發揮巨大嘅作用嘅。咁所以咧，我哋同樣要做負重運動，但係各位女士並不需要擔心自己做到好大隻。大家見到嗰啲好大隻嗰啲咧嘅女性咧，佢哋又即係嗰啲真係去健美比賽嗰啲咧，其實好多時候佢哋都係打咗一啲激素落去刺激身體嘅。包括男性嘅都係會咁樣做法嘅，跟住佢哋如果要 show 肌肉，佢哋仲要唔飲水添，因為佢哋唔飲水，佢哋脫水，佢哋嘅線條先顯示出嚟。如果唔係飲咗水落去，佢哋都未必咁顯示到嘅。咁所以我哋需要做運動，但係唔需要擔心變咗肌肉肌肉型，上面靚女，下面肌肉，唔需要擔心咁樣嘅。然後有啲人就係，我夜晚6點之後就停止進食，係咪真係能夠減重呢？咁如果係真嘅，又係點解呢？咁其實呢，我哋嘅攝取其實係取決於我哋每日嘅總熱量啦，同進食嘅時間無關。但係呢種行為呢，可以避免咗我哋夜晚一邊睇電視一邊食零食。咁所以呢，我哋其實最重要嘅係睇我哋係食乜嘢，而唔係咩時候。咁今日咧，關於呢個咧就關於減肥呢部分嘅分享咧，就暫時嚟到呢度，係啦。咁好，各位伙伴，我哋將時間交翻俾我哋嘅主持人，同埋順便大家開一開鏡頭合好，照。係喎，要合照。OK，係啦，大家開一開鏡頭，我哋嚟個合照啊，開心嘅。如果有食緊產品，可以攞埋個產品一齊嚟合照。去去，嚟食咗啦，我已經。一二三，好。咁啊，時間交翻俾我哋嘅主持人。OK，係好多謝阿珍宇講減肥呢一 part 啊吓，因為咧講翻啦，
有啲人咧都會問我係咪減咗肥啊？其實我冇減肥啊，我只係換咗個早餐咋。係因為以前咧我好中意去嗰啲咧快餐嗰度食噶嘛，我就係、自從認識咗營養免疫學之後咧，我就係換咗個早餐。咁有啲人話我咁減肥，我冇減肥，只係換咗個早餐啫。換咗個早餐之後咧，就頭先都有講啦，減肥重要嘅係你食啲乜嘢啊，係咪啊？又唔話幾多點啊，乜168啊？嘿，我冇做呢啲嘢嘅，嘿，使乜啦，係咪啊？一個健康嘅早餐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堅持我呢個全素嘅早餐就係考綠啦，係嘛？基本嘅考綠嚇。咁啊好啦，真係好多謝阿振宇嘅分享啦嚇。唔知有冇朋友都想分享下咧？雖然時間係差唔多，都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分享下嘅嚇。我都想簡潔分享，啲，好強制分享。啊好，即係話其實咧，我哋食啱營養啊，但係咧睇個樣係瘦咗落嚟，但係其實個重量都係一樣嘅。我依家咧係比以前係瘦好多，但係咧個個都話：哎呀，我哋年紀大啦就冇咁瘦，但我磅落去都係咁多磅喎，即係結實咗啊！咁我呢個就係我之前即係成日有人咁樣講我啦，但係我自己知道自己我瘦得嚟係健康嘅。咁我係想講咧，我見到有一個叫 Ivy 啊，佢開住鏡頭，我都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 Ivy 係係啦，因為我第一次見到佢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係啊，我享下你？見到佢都好乖啊，佢打開視頻。係啦，呢即係呢位可唔可以自我介紹一下啦？呢個係啦 Ivy 係啦，係啊，你哋好。係我啱啱其實上星期就做咗換食啦，咁就7日，跟住之後今日啱啱完結，咁我磅完重之後就輕咗4.5 kg 咯。kilo 喎，係啊係啊 kilo 好犀利喎，成2.2係咪啊？係啊成10係啊磅鬆啲喎。係啊。啊，恭喜你啊！同埋有冇留意啊？靚咗啊？嗰啲啊，有冇啲咩分享嘅體驗分享咧？皮膚上面係滑咗嘅，係滑咗，我摸到滑咗嘅。誒，仲有咧？仲有冇啊？跟住瘦咗啲啦，係咯。個精神狀態，同埋個人精神啲嘅，個人會精神啲，係啦。見你都幾精神啊，真係。嚇，仲有冇啊？仲有冇啲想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同埋我覺得係咯，因為我自己本身原先就係一個比較肥嘅人嚟嘅，都係好容易肥，由細肥到大咁。跟住之後，食咗產品之後啦，咁就開始吸收多咗纖維啦，咁就開始就改變緊自己嘅習慣，跟住之後就希望嚟緊就越嚟越靚咯。會嘅，同埋越嚟只要你越健康堅持，係啊，飲多啲暖梅，知道嘛？係啊，係啊，同埋咧你自己影一影相啦。嚇！我希望你第日咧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前後嘅分別，嚇，好嘛？嚇，OK，好多謝你嘅分享嚇。咁其實咧時間嚟到呢度咧都係已經係差唔多啦。咁阿高老師會唔會同我哋有個簡短嘅總結一下咧？咁樣。我諗住唔使講1個細鐘，係啦，3分鐘。我聽到阿 Ivy 嘅分享，我都戥 Ivy 好開心。原來已經咁快脆7日過咗去㗎啦。4.5 kg 唔少噶喎，如果磅一磅，我哋稱一稱都好辛苦嘅。如果係啦，咁真係產品識講嘢，我哋嘅免疫系統咧。只要俾到佢啱嘅營養，正確嘅營養，佢一定唔會辜負我哋對佢所帶俾我哋一啲嘅健康嘅希望啦。而且唔係真正嘅幻想當中嘅希望，係實實在在係可以實現嘅一個健康嘅結果。咁今日嘅主題我都覺得流行語原來咧呢個市面上而家有咁多嘅流行語。我都學咗好多新嘅流行語，多謝振宇子今日嘅一個帶俾大家一個新嘅一個，同大家傾偈嘅時候就會知道，原來有一個咁嘅流行語喎，咁就可以傾下偈啦。尤其是幫助我哋去拓展我哋嘅健康事業嘅時候咧，
可以多啲嘅話題同大家去溝通下。冇錯。乜嘢叫做咩益生菌面霜啊？我頭先都對呢個係幾感興趣嘅。原來呢，因為女人都貪靚噶嘛，係咪啊？咁我哋都想靚，原來喺面霜裏邊嘅益生菌係好多已經係死亡咗噶啦，倒不如我哋飲多啲戀莓，令到我哋嘅皮膚靚靚，呢個先至係真材實料，係有假包換嘅。真係飲咗戀莓，內分泌又好啦，我哋嘅皮膚又飽滿啦，又好似阿君咁樣，哇，紅粉飛飛啊，脹卜卜嚇，有彈性，就算係60幾歲咧，佢都係咁依然保持青春。一日一包，一日一包，一定你會見到效果。幾謝啦！聽到嘛，Ivy， 你呢個心丁，下次輪到你分享下戀莓啦，希望嚇。係啦，唔好意思阻住咗高老師。冇啊，時間都過咗，係啦。OK， 好 ，OK， 咁啊，好多謝大家嘅即係嚟到呢一個嘅課堂嚟到學習啦，咁樣好多謝分享嘅講師啦，我哋嘅講師啊，池振宇先生啦，同埋分享個嘉賓啊，阿君啦、Tina 啦、阿 Winnie 啦。同埋咧總結嘅高老師嚇，仲有就係 Ivy 啊嚇，好歡迎你啊 Ivy 嚇，仲有所有嘅線上朋友，好多謝大家嘅出席。咁我哋下星期一再見咯，繼續我哋嘅讀書會。OK， 晚安，拜拜。多謝我哋嘅主持，今晚嘅主持都非常之好，值得學習。多謝，多謝，晚安。跟住我睇過池振宇介紹啊嘛，所以點解我記得池振宇就係咁解啊？飲呢個黑枸杞柚子嘅，咁個眼咧又冇咁乾嘅，我以前要成日滴眼藥水咧，你即係嗰個叫做即係嗰啲人造眼藥水啊。而家我其實咧飲咗3個月啦嘛，我3個月都冇出水喎。係啦，咁即係我就係啦，一路都係咁樣 keep 住飲咯，咁眼亦都冇咁乾澀咯。好多謝我阿媽，令到我認識咗營養醫學，變瘦咗，仲可以跟公司一齊去旅行。我以前咧50歲嘅時候咧，啲人就話似60歲喎；到我60歲嘅時候咧，啲人又話似50歲喎。一些人日日去說話，就話不運動，話不談屌下去，所以實在沒有做，所以或者是因為我自己家屬呢個這樣的話，對我嘅幫助非常大，也是我嘅問呢個幸福，我都唔想着不得我嘅壓力會成時啦，壓力會真係成日先生。暑假嘅時候啦，咁我細仔咧就患咗呢個嘅肺炎喎，但係咧就要去比賽嘅咁樣，去游水比賽。當然啦，都食住醫生嘅藥物啦、抗生素啊嗰啲啦。咁但係食抗生素你都知道，大家都知道食